4年一度體壇盛事，32強會師，場場精彩。6月12號起，新時代電視新聞每晚戰情匯報。2014 FIFA 世界盃戰情匯報。巴西世界盃經過1個月嘅賽事之後，今日閉幕。德國隊最終捧得大力神杯。以色列繼續空襲加沙地帶，並且呼籲加沙北部居民盡快撤離。本國西北特區同卑詩省嘅山火繼續，呢個地區嘅高溫天氣更加令人擔憂。歡迎收睇7月13號嘅新聞報導。世界盃今日隨住德國1-0勝阿根廷之後曲終人散。回顧呢1個月嘅世界盃賽事，巴西喺舉辦嘅時候贏盡掌聲，但喺球場上就連輸2場。以巴西足球同埋政治社會嘅緊密程度而言，現任總統能否延任值得尋味。梁超明報導。有關本屆巴西世界盃決賽嘅戰況同比賽詳情，請留意收睇稍後嘅戰情匯報特別環節。以色列繼續空襲加沙地帶，並且首次派出特遣部隊到當地呼籲加沙北部居民盡快撤走。巴勒斯坦當局就話，連日嘅空襲已經造成至少160個巴勒斯坦人喪生。陳文娜報導。歡迎收睇戰情匯報。馮錦禮喺今日嘅世界盃決賽完結之後啦，亦都係巴西世界盃落幕之時嘞噃。咁啊，王者之戰呢，就係由呢個歐洲德國對住南美洲嘅阿根廷嘅兩隊打到加時先至分勝負，最後尾都要唱翻句歌啦，就係 Don't Cry For Me Argentina。嗱，如果大家想重溫翻今日決賽嘅精華啦，可以留意我哋今晚10點35分嘅列強爭霸㗎。記住唔好錯過啦。好，休息一陣，稍後嘅中國台新聞將會報導。香港第3屆中學文憑試聽日放榜，3成半考生考獲入讀本地大學嘅最低資格。